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上一次咧我就介紹咗 Micro Turbo 嘅車啦。除咗佢嘅平板拖車啦 S2000 啦，就做得相當之唔錯之外咧，今次呢一款咧亦都係我有買嘅款式嚟嘅。咁就係都係佢哋出嘅飛機啦。咁呢一個套件咧，其實係用上咗 Rocket Bunny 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去睇下成架車嘅整體效果，以及一啲細節方面會係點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咁喺我揾資料方面咧，其實就唔算多嘅，只係知道咧呢一套包圍咧係屬於三浦先生早期嘅作品啦。咁當時咧，其實呢一部飛機咧係有幾個版本啦，包括係1至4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 V2 嘅版本嚟嘅。咁改裝方面咧比較上係激進啲啦，最特別嘅當然係尾部嘅結構啦。簡單暴力嘅方法令佢一個好外露嘅尾擾流結構啦。咁喺物料方面咧，其實當時嚟講都可以俾車主咧喺購買嘅時候選擇係碳纖維或者係普通嘅纖維版本嘅。咁經過咗整體嘅改裝之後咧，車身嘅闊度亦都闊咗好多啦。咁小改款咧又再激進啲，但又未係去到好誇張嘅感覺嘅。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去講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已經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呢部咧其實亦都係 Micro Turbo 有出過嘅飛機入面做得較為唔錯嘅款式啦。亦都可以突顯到整體Rocket Bunny 嘅改裝效果嘅。咁首先講下今次顏色方面啦，就用上呢個 YAS Marina Blue 嘅彩藍天空藍色嘅。其實整體嘅感覺絲滑度咧係大家想要嘅嘢啦。咁喺金屬粒子嘅發色方面亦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啦。其他嘅一啲印刷咧可以睇得到都係立體細節啦。咁整體嚟講咧，我覺得自己最中意嘅方面當然就係一啲前鏟啦、尾擾流嘅一啲設計啦。咁等一陣咧，我哋都會全部去講嘅。關於可動部件方面，我哋轉一轉鏡頭先。咁首先咧，我哋睇到車底啦，會有一個開關嘅部分啦。其實就係控制住佢個尾燈嘅全開狀態，可以全合、半合以及全開嘅狀態啦，大家會見到咧可以有唔同嘅效果啦，營造你哋想要嘅效果啦。第二點咧，今次呢一部車個車頂結構咧，亦都係全部係非常之細滑嘅，大家可以可以攞嚟推嘅，大家會見到啦，大致就係咁啦。今次車頂部分咧亦都值得一讚嘅，採用咗全金屬嘅效果啦，非常之靚，同埋睇到迫力碟、剎車碟應有盡有嘅細節啦，值得一讚嘅。我咧會由頭講到落尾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第一點咧，當然成個前半部分最誇張嘅部分就係呢一個前鏟嘅結構啦，係呈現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帶到去兩邊前沙板嘅結構啦。喺呢度咧，首先第一件事，成個感覺非常乾淨嘅，唔會有任何嘅毛邊啦，以及一啲好似崩口嘅感覺，係完全冇嘅，貼合度十足嘅。因為其實咧上到呢啲我哋叫做沙板嘅弧邊位咧係唔容易嘅。呢度咧做得相當工整啦。叫得 Rocket Bunny 啦，所有嘅嘢都係簡單暴力，以效能為先啦。水箱嘅結構部分咧，亦都可以睇得出立體度十足之餘咧，兩邊嘅進氣窿部分咧依然有俾到你㗎。呢個咧亦都值得一讚啦。最重要嘅部分當然就係指揮燈嘅結構咧，指揮燈連霧燈啦。其實咧呢一個咧係有做到我哋成日都講嗰啲叫做經典嘅直間嘅嗰啲玻璃花紋咧，呢一度係完全有做到啦。另外啦，雖然你話為佢開合度，但係佢絲滑得嚟咧，佢個車頭燈嘅結構咧應該係要有啦。作為一個中意飛機嘅朋友咧，不可以錯過嘅效果嚟嘅。另外啦，值得爭議嘅部分啦，好多時候大家買架車翻嚟就係話點解佢個車頭咁條罅隙咁誇張㗎？係咪要突顯個望到引擎入面嘅結構啊？其實就真係唔係嘅。第一點咧，我開頭都以為點解佢會咁做啦，望真啲咧，原來呢個結構咧係喺成個 Rocket Bunny 嘅套件入面係冇包嘅。呢一個咧係屬於佢哋自己嘅一個風格嘅改裝啦。呢一個咧其實咧我會見到好多唔同玩呢一架車真車嘅朋友咧，其實佢哋都會去改呢個車頭冚啦。今次咧 Micro Turbo 咧
就用上咗 D1 嘅款式嘅，咁一個漂移牌子嘅款式啦，咁再配上一啲蝕刻件嘅一個頭冚鎖嘅部分啦，可以話係有還原到同埋交足貨嘅效果啦。咁另外啦，沙板嘅部分咧，今次我自己都比較係中意，即係如果你話 LB 同 Rocket Bunny 嚟講咧，我係中意 Rocket Bunny 多啲嘅，因為咧佢個設計比較上係仲係有一種好濃郁嘅日本改裝風格味道啦。咁窩釘嘅部分依然都有啦，而且咧我最中意就係每一次佢喺沙板嘅收尾位置係斜上嘅，令佢感覺更加之型仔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車側部分咧最主要嘅講嘅有幾點啦。第一點咧當然係後沙板嘅結構啦，後沙板咧呈現嘅地方係較為闊身啦，一路上到個頂去到個收尾位，亦都有一個斜台式嘅效果啦。最重要嘅當然就係兩邊嘅效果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呢一個咧亦都係 Rocket Bunny 最特別嘅地方。我以前好多時候都會做呢一類型嘅沙板咧，佢喺個收尾嘅入油箱位置係非常之困難嘅，因為佢係向內收嘅部分嚟嘅。大家可以見到陰影部分睇得出呢一個位置係點樣嘅啦。咁當然啦，呢啲位置亦都係 Micro Turbo 都係駕輕就熟啦。咁其實呢一套套件入面最誇張嘅部分就當然屬於中後半部嘅尾擾流啦。基本上將完整嘅一份尾泵把成份拆出嚟之後咧，取而代之咧就係一個尾擾流嘅超巨型嘅尾擾流結構啦。咁呢一度咧非常之誇張，而且簡單啲嚟講係增加下壓力之餘咧，亦都係三浦先生嘅設計風格就近呢幾年嘅效果係偏向比較收斂啲嘅，我係中意佢前期一啲比較誇張嘅效果啦。咁呢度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另外啦，喺成個包圍入面最特別嘅當然就係呢隻鴨翼啦，超巨大嘅鴨翼，佢比一般嘅鴨翼更加巨型，即係令有啲似咩呢？似將 GT 翼啦打斜咁樣黐上去就係咁嘅效果啦。咁呢一度咧亦都睇得到啦。咁 Micro Turbo 咧整體喺成架飛機入面咧最特別嘅效果咧就係喺成個背部嘅結構部分啦。咁我之前咧其實已經做過一架 TLV 不過未完成嘅一個 TLV 嘅飛機啦。咁呢度成幅咧其實係一個膠件嚟嘅，因為佢係三幅式嘅玻璃設計啦。喺當時嚟講咧可以話一個都幾創新嘅一個設計嚟嘅，同埋因為佢個尾箱咧係連埋個玻璃一齊打開嘅，咁呢啲位置咧亦都應有盡有啦。咁係啦，順便講埋個車尾啦。咁其實整體嘅車尾結構咧，其實喺鴨翼嘅銜接度咧，我自己咁睇我冇諗到佢個邊緣個收邊位做得咁鬼靚仔嘅。雖然佢係膠件啦，但係一整體性係非常之高啦，顏色度一致，一模一樣嘅。咁另外值得留意啦，三浦先生係整體最後嘅死氣喉結構啦。咁喺呢一個我哋叫做突出嘅鈦合金死氣喉嘅部分啦 ，Micro Turbo 有注意到呢一點喺個我哋叫尾鼓嘅部分啦。咁死氣喉嘅尾鼓咧，呢一度咧係有做得到少少輕微突出嘅一啲細節位啦。另外四盞圓燈係我暫時見過最細節嘅一個效果嚟嘅，睇到燈膽裏邊嘅幼細程度啦。咁嗱，今次咧喺個尾，我哋叫做因為我打唔開個內部，費事整爛啦。因為但係咧可以睇到咧，佢今次喺個透明亮度方面咧，亦都係高透明度啦，唔會話有任何嘅手指毛唔舒服嘅感覺嘅。咁透過咧我哋呢度就咁睇啦，可以見到裏邊嘅 Sparkle 嘅安全帶質感咧豐富嘅，而且咧係細節度都有啦，有啲鎖嘅位，安全帶嘅位置應有盡有嘅。咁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咧，不妨可以去睇啦，再試多次。其實咧呢隻 Link 咧亦都值得一講啦，佢係一定係比起一般嘅第三方品牌更加優勝，而且佢採用全金屬之外咧，大家可以見到個效果係咁樣嘅。我示範多次，佢呢個係好治愈嘅聲音嚟嘅。嗱，講完㗎啦，再一次俾你大家聽下先，係啦，兩個一齊碌。咁呢架車係可以推㗎啦，咁所以大家就放心購買啦。咁大致係咁啦。咁嗱，拉花亦都值得講嘅，今次亦都係用上印刷嘅方面嘅。咁最後啦，印刷方面我哋最值得留意嘅部分，當然就係車門嘅呢一個收邊拉花設計啦。咁呢一度嘅完整性都 OK 嘅，冇有任何嘅問題啦。咁引擎方面咧，我覺得就有少少可惜啦。希望日後佢可以做打開埋個車頭冚嘅結構咧，成個感覺咧就靚仔好多啦。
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8.7分啦。咁整體成架飛機嘅刻畫咧，可以話係細節度都相當唔錯啦，應有盡有啦。喺尾擾流嘅結構方面咧，尾泵把拆除後嘅花紋咧，依然都係清晰可見啊！呢一啲位置咧，可以睇到佢哋喺一啲工藝上面嘅進步，以及一啲細節嘅位置啦，玻璃窗等等，整體嘅結構，仲有車轆嘅車鈴啦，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嘅。咁希望日後更加見到佢哋更多優秀嘅作品啦。咁大致係咁啦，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大家睇晒呢一部車啦，唔知大家對於 Michael Turbo 近期嘅作品係感覺係如何啦？歡迎喺留言話俾我聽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咧都會發布唔同嘅嘢啦。咁最後希望你可以幫我 like 啦，咁訂閱我頻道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